我哋一齊歸依係威嚴，南無大智巧是聖，金剛上師。南無法爾全成心性相用。南無真言教主毗盧遮那佛。南無娑婆教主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十方三世一切佛法僧三寶。南無歷代祖師菩薩。南無護法諸天菩薩。開經偈，五字照明法界性，我得分方悉地成。我今歸依甘露法，世世不昧真實義。四波羅蜜，一、不應捨正法而起邪行戒；二、不應捨離菩提心戒；三、於一切法不應慳吝戒；四、不得於一切眾生作不饒益行戒。一切義利眾，香花燈塗供三寶，希曼歌舞讚法性。一切善哉為義利，一切義利為性相，一切性相為六根，一切六根為淨土，一切淨土為幻化，一切幻化為緣起，一切緣起為福慧，一切福慧為自救。一切自救為如來，一切如來為大國，一切大國為離苦，一切離苦為解脫，一切解脫為自在，一切自在為神通，一切神通為無我，一切無我為性空，一切性空為正白，一切正白為含藏。一切含藏為報成，一切報身為應化，一切應化為法性，一切法性為菩提，一切菩提為共命，一切共命為本誓，一切本誓為初香，一切初香為安心，一切安心為涅槃，一切涅槃為本事。一切本事為善哉，一切善哉歸總持。是故一切義利佛灌頂，一切義利祖傳付，一切義利法界說，一切義利眾所歸，一切義利報四因。上師敬語，人生生無無常，世界危脆，共業頻傳。天災人禍，百年苦短，身心難安。為生為死，為福為壽，前念財生，篤實明智，後念又起，虛劫勤勞。問君百年，為誰勤勞？何止念念，勞苦終身。君與臣獨，殷勤不虛，生從何來？死將何去？君若窩心，你當自知。佛有囑禱，汝有佛性，如實自知，必然成佛。遠離迷塵，終了無明，回歸真性，享樂淨土。如來悲願，大德木因，回頭是岸，善莫大焉。好歡迎大家今日同我哋又可以一齊嚟分享啦呢個心經般若心經秘笈嘅一啲內容一啲智慧啊。咁喺弘法大師講呢部心經秘笈嘅時候咧，其實佢將心經咧係好用一個一佛成嘅角度啦，就唔係用好簡單咁解釋，而係將整部心經嘅內容咧，全部就解釋俾我聽，由人天法又好，二乘法大乘法一佛成嘅立場喺心經裏邊都包含住。咁所以佢心經咧去到而家呢個講，大家先下嗰個聲咧，好似有啲問題。
我要咁試下，唔好意思。OK，而家咁樣可能，而家咧，我用呢個啦，直接用呢個去入呢度啦。唔該先，等先先。係啊，因為佢個筆有少少沙啊，同埋佢個接收好似有啲問題。係啊，即係佢同埋就好似有少少沙。咁唔緊要啦，咁我再繼續翻同大家分享呢部經典啦，呢個《般若心經秘典》啦。咁去到我哋而家嚟到咧，係去到第四總持總歸持名分。咁其實咧，《心經》係一個大總綱，係大總持，佢係包含晒所有佛法嘅總綱喺裏邊。咁所以佢喺弘法大師就話，佢呢個分為有三個部分，就叫明啦、體同用。明佢分開三個嘅，一個叫明，一個係體。即係心經同用，佢係包含晒呢三個嘅內容喺裏邊。咁我哋話佢咩名咧？就係嗰啲咒名啦。呢個就嗰個咒為名啦。睇佢呢度話就係真實不虛嘅，真實嘅。心經講嘅係真實不虛嘅立場喺裏邊嘅。其實去到呢度已經係重點話俾我哋聽，佢係心經係講緊俾我哋聽，係我哋生命嘅真相，唔係一部好簡單嘅入門嘅經典。咁所以第時我哋再去面對心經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用唔同嘅思維去深入去理解心經係講緊乜嘢咧？係咪叫我哋離開五蘊就叫做 OK 咧？見到五蘊咧，佢係唔真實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唔會引起我哋痛苦啦。咁佢呢部分係啱嘅喎，咁呢個就係二乘。係一啲人天法門去講㗎，你離開咗就冇問題。咁但係咪就係咁簡單咧？其實原來唔係，佢係會講俾我哋聽，係真實嗰個自性嗰個本質係唔係嗰樣嘢。咁啊用咧就可以離苦啦，佢就可以用咧就係離苦顯用啦。佢話舉明中初喺明裏邊咧，呢個咒咧其實佢就係初咧一開始就講大神咒，就係講聲聞緣覺嘅。咁我哋呢個咒咧，我哋嚟去睇下格爹格爹帕拉格爹帕拉僧格爹菩提薩埵。咁其實佢就講緊呢一個總持分，就係講緊呢個經呢個咒。一開始呢個格爹格爹咧，佢就呢度就話咧就係講緊二乘緣覺真言。初開始就講聲聞，聲聞呢個係聲聞，格爹格爹啊，離開啦，離開啦，離開啲痛苦啦。咁其實理解咗嘅時候咧，我哋有法門啊，聽到話忍啊、戒啊、守戒啊、持戒，咁其實講緊呢一部分。我哋要回歸翻啊，我哋要去回歸淨土啊，咁佢就可以個用咧，就理解咗嘅時候咧，就會可以起到用，起到功能。咁第二個真言，第二個緣覺啦，格爹格爹帕拉格爹就係呢個聲聞同緣覺。一開始就係講緊呢一部分，呢個密咒就講緊呢部分。第三嗰個咧，帕拉僧格爹咧，佢就係話大乘真言。呢個呢個大乘即係菩薩啦，呢個大乘咒呢邊咧就係二乘聲聞同緣覺，呢個菩薩去到最尾嘅菩提薩埵就秘密藏真言啦。呢個就係真言啦，秘密藏。即係我哋嘅密宗啊，密宗真言啦。咁其實喺個心經裏邊咧係包含晒，所以我話顯密圓通。所有佛法或者經典咧，其實都係一樣，冇分大乘法或者係密教或者係小乘法，係根據住唔同嘅人，佢哋需要唔同嘅理解，就解釋俾佢聽。你有痛苦係呢個咧，其實你離開啦，嗰啲其實不可得啊。嗰啲係五蘊皆空啊，其實空幻不實啊，即係用呢啲好佢哋容易理解、容易明白嘅，咁佢哋就自然可以解脫到佢哋嘅痛苦。但去到最後，原來呢個真言嘅能力，佢又話俾我哋聽，我哋係本來生命係圓滿，本來就冇問題。我哋生命本來就係有咁嘅冇呢啲咁嘅問題。咁所以喺心經裏邊咧，同一句説話，照見五蘊皆空咧，度一切苦厄咧。嗰五蘊嘅空性啊，佢本來不實啊，我哋自己本具一開始觀自在菩薩
我哋都具備噶。原來我哋本來自在，生命本來具備佛性嘅，本來具備嘅自在就係本來存在。我哋係具備咗諸佛菩薩嘅功德性喺裏邊。當我哋知道我哋具備嘅時候咧，望嗰五蘊其實都唔存在，本來唔存在，所以佢就唔存在。照見五蘊皆空啊！咁所以用唔同嘅角度同去理解心經咧，係需要，因為我哋去印證嘅時候，我哋先正可以發揮嘅。即係好似正話，我哋開課之前，師姐提出想話學習多啲大德佢哋講經嘅一啲課程啦，跟住去從中去印證啊，從中去學習，其實非常需要，因為我哋可以喺裏邊，我哋會知道大德啲老師佢哋嘅思維係喺邊個角度去出發，咁所以呢個係必定係需要去咁做。咁所以佢呢度話啦，四咧就係秘密真言啦。若以通義，如果我哋一個好通透嘅理解，去理解個心經呢個咒嘅時候咧，呢個呢四個咒語偈語嘅時候咧，一一真言皆具四名。每一個真言，每一個咒，其實咧佢哋都係具備住呢個，有冇具備呢一個？有。假爹唔係我哋蘇克喎，明明係唔同嘅字喎，點解話每一個咒其實都具備咗下邊嗰個嘅？佢都具備晒喺裏邊嘅，因為呢啲咒係講緊生命嘅內容。我哋唔用生命本源嘅立場去望去睇嘅時候，呢度係講緊係意成，呢度講緊心，呢度係講明明係聲聞嘅，咁同密咒真言同大乘係完全兩件事啦。咁根本上唔係一句名啦，都唔係本來同一樣嘢啊。但如果我哋用咁嘅諗法或者咁嘅睇法去睇嘅時候咧，其實就已經發現我哋係用緊分別心啊，我哋已經有聖有凡啊。我哋已經有唔同嘅立場啊，去理解經典。呢個講俾係有咁嘅立場，係有離苦嘅立場。我哋係有啲法門嘅立場，但係理解咗嘅時候，我哋都具備晒呢啲嘅立場。等於我哋未學游水或者未學踩單車嘅時候，我哋係咪已經具備咗有咁嘅能力？我哋可以踩單車，或者我哋可以游水？我哋唔係，其實有好多人認為我哋要學咗先識，其實咧我哋本具咗嘅咁嘅能力嘅，未去發揮嘅時候，我都具備咗咁嘅能力。如果係咁樣嘅思維模式，可能大家會容易明白。我本具係有咁嘅能力可以咁樣做，我可以跑100米，我可以跑10秒嘅，我可以具備咁嘅能力。但係點樣可以發揮咧？就要理解我哋嘅身體啦，理解我哋嘅肌肉啦，理解我哋點樣去練習啦，去表達出嚟。所以係用咁嘅理解嘅時候咧，我哋嘅生命嘅功德性係具備嘅，所以佢先正話一一真言皆具四名，都係喺裏邊嘅。真言係具備嘅，略是一偶嘅就係緣智之人，三即歸一。當我哋可以有一個完整嘅理解嘅時候咧，完整嘅智慧去睇嘅時候咧，二乘、大乘、一佛乘都係我哋生命嘅立場嘅表達。三即一，點解三即一？因為佢都係講緊我哋嘅心。離苦係個心度嚟嘅，我哋要離嗰個苦啊！我個心我要離苦，我痛苦喺個心度嚟嘅。咁咧，我咧因為識嘅外識引起我得唔到嘅，我哋就理解佢，我唔好取佢，呢個痛苦離開啦，冇離開過心，冇離開過，都係我哋嘅心嘅作用，我哋嘅心嘅問題所產生。咁所以佢係三即一，一理解咗緣智之人，睇一句佢就已經明白。哦，我理解你講乜嘢，我理解咗呢個真相係乜嘢，理解咗之後就唔會再有呢個咁嘅問題。咁所以呢度就係話俾我聽，個體咧，個明體用咧就係心經係具備咗喺裏邊嘅，我哋要理解啦。咁咧，我喺師公有啲著作裏邊咧，有睇到有啲空嗰大師嘅一個偈語咧。咁就係我覺得同呢個心經講緊嘅，都係講緊心經嘅嘢嚟嘅。咁我就同大家分享下。佢講咧就係聲聞識不識，即係聲聞同緣覺喺裏邊咧啊。對於我哋嘅意識嘅運作嘅時候咧，係未咁理解嘅。我要斷
我要無明，有苦。哦，或者圓空呢個咧，我哋可以斷嘅，有法可以修嘅。呢個咧，哦，幻生嘅，我哋咧乜嘢都係空嘅，咩都係幻嘅。佢仲未理解我哋嘅心，所以佢係識不識。菩薩知不知喎？佢又菩薩已經理解咗，但係佢唔理解我哋嗰個生命嘅真相真如。佢仲未理解真如嘅立場嘅，佢係仲係未係全部啦嚇。啊，我要發大悲，我要救度佢哋嗰啲痛苦嘅眾生啊，咁所以先至話菩薩有十個階位啊，初發心啊，慢慢慢慢咁收上去啊。咁即係佢話佢慢慢慢慢收上去嘅時候，佢發心嘅時候，佢其實都仲未知道我哋嘅心真如自性，所以佢先話其哉之其絕中之絕。其子自心之佛耳，其實都係講我哋嘅心嘅佛啫嘛。你聲聞又係講個心嘅佛，緣覺又係心嘅佛，菩薩亦都係心中之佛。去到最後，原來就係心中之佛而已嘅啫，冇乜其他嘅其他嘅額外嘅嘢去理解嘅。咁所以呢度總歸持名咧，我就見到有一個咁嘅睇到師公有啲最後裏邊有講咗空海大師嘅十住心論裏邊有呢個咁嘅立場。咁其實咧，我仲有下邊嗰本咧就係師公唱和嘅。我亦都拎埋同大家分享呢個。咁師公唱和嘅時候咧就話思維測度就凡夫境啦，即係你有聲聞，我聽到呢啲，我要離苦，其實係思維緊、測度緊，仍然係凡夫嘅，即係一個哎呀，我要避開嗰啲啊，我要唔好做嗰啲啊，咁呢個其實凡夫嘅境界嚟嘅，即係我哋嘅心經，我哋其實要理解個苦喺邊度嚟，因為凡夫測度，凡夫用凡夫嘅思維去測度。二乘聲聞也難識。當我哋去到二乘嘅時候咧，即係去唱和空海大師嘅時候咧，就係二乘聲聞，佢係唔知道我哋嘅心，呢度都係我哋嘅心都仲未搞震，由心境所起嘅，佢仲未發現到，未發現到嘅。咁慈悲菩薩就忘設教，唯有如來就知大境。去到最後就係包含晒三即歸一，冇所謂嘅一乘二乘大乘，只有一佛乘。去到最後唯有如來嗰個立場，就係我哋生命嘅真相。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喺見到師公喺佢嘅著作裏邊咧，空海大師嗰個唱和裏邊咧，見到有呢段咧，同我哋嘅心經講緊，我哋要理解。啱啱就係見到，所以我就拎出嚟同大家去分享下啦。咁其實師公用嚟唱和空海大師嘅，咁其實我哋可以從中學習嘅，去思維。我哋要理解嘅係乜嘢咧？我哋自己生命係乜嘢嘅立場？我哋用咩嘅思維模式咧？我哋自己去睇啦。我哋面對因緣嘅時候，係咪有苦？係咪有煩惱？我哋要去處理。個原因喺邊度咧？因為我哋原來只係一個，我哋未確認，未揾到咯，或者未回歸我哋自己嘅生命嘅真相。我哋可以回歸嘅話，其實就冇問題，當下自在，本來冇問題。咁呢個就係需要我哋自己所謂嘅修行咧，其實就喺呢度，唔係話我要去閉幾多個關，要持幾多個咒，我先叫學佛，而係我每一個當下。我明明白白知道自己係用緊啲乜嘢嘅立場，明白啦，用得到啦，可以咁做啦，即叫做恒心啦，咪叫恒心般若波羅蜜多咯。咁嗰時候咪冇所謂嘅誒煩惱啊，所謂嘅五蘊咪完全冇晒咯。呢個係我係咪喺好應該對應呢一個嚟寫嘅啫？呢個都係我寫咗少少嘢啦。咁大慈專勝就殺多身。照見諸相就皆法身，佢去到最呢個明白嘅時候咧，呢個菩薩展現嘅我哋叫行菩薩道，又或者叫薩多行。我哋去理解咗嘅時候，我哋要理嗰個身份，嗰個諸相其實都係法身所展現嘅。
所以眾生都平等啦。喺菩薩嘅眼中，眾生都係菩薩；佛嘅眼中，所有眾生佢具備嘅係佛性嘅。佢冇一個高下，我係佛，你係凡夫，即係佢唔會有啲咁嘅立場。空中無色皆法義啦，因為佢理解呢個只係真正嘅真相係法性。佢而家展現嘅凡夫身，空中展色現嘅幻現嘅，咁所以亦都係法義，亦都係法性。所以一花一世界，一葉一如來。如果你話喺文字上邊一塊葉咩係如來啫？呢個花係咩世界啫？佢唔理解嘅係法性。講緊嘅係我哋生命嘅法義、法性嘅真相。佢成住壞空嘅法義講緊我哋聽㗎。一朵小花，佢講緊嘅係成住壞空啊、生住異滅啊、緣生啊、還生啊、供養啊，全部喺晒裏邊，可以入藥，可以救人啊。即係我哋唔識佢嘅時候，一朵花啫嘛，原來佢可以救人一命嘅。即係你有咩事嘅時候，原來佢功德性展現嘅唔止咁簡單，唔係淨係聞下花香，原來佢具備嘅功德性可以醫病嘅喎。佢下邊嗰個花，原來下邊嗰個係一個心喎，咩老山心喎，即係佢展現出嚟嘅佢功能，你理解嘅時候就理解到，唔理解嘅時候，只係我哋俾個色現象去理解，唔理解法義嘅真相。所以當然呢個係一個方向啦，唔係話咁樣就係啦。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去思維下。咁意識轉至着功德塵啦。當我哋唔會再用意識嘅時候咧，識不識啦？之前講話識不識咧，當我哋理解咗個意識，佢就會轉翻個智咧。我哋表達嘅時候咧，就係用個智慧去表達咧，就功德性嘅展現啦。咁莊嚴究竟就常樂淨啦。所以咧，點解話我哋立地可以成佛啦？咩當下就自在啊？其實就係當我哋理解嘅時候，係本來冇煩惱嘅生命嘅莊嚴自性就夠展現出嚟。咁所以先至講叫常樂我淨。點樣可以進入常樂我淨？好高大上，即係非常之圓滿嘅一個名相名詞。常樂我淨，我如來境界喎，唔關我事。我唔係，我覺得痛苦，我覺得有煩惱，我覺得有咩嘢？所以我要用呢個，因為我發覺佢呢個係有少少問題。但係你可唔可以聽到我講嘢，師姐？啊？哦，或者我咁樣試下咁樣啦，即係佢即係再貼近啲啊，即係但係因為佢要拆啊，我見到佢啲聲會拆啊，即係呢個聲一出嗰時候咧，佢有啲沙沙拆啲聲咧，咁所以先正盡量啦，盡量啦，咁睇下佢會唔會要改善下我哋啲裝備啦，我要改變啊，即係真係要去揾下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即係唔好意思啊，我盡量大聲少少，盡量呢少少，盡量呢少少。咁所以莊嚴究竟就常樂淨，即係其實本來就常樂我淨，本來我哋都常樂我淨。但當我哋嘅心唔理解嘅時候，我哋唔知嘅時候咧，我哋就俾個識去影響我哋，俾個五蘊影響咗我哋。個五蘊影響咗我哋，我咪唔知咯，我哋咪覺得痛苦咯，我咪覺得我要收咯。我覺得我自己係唔得嘅，我仲要處理嘅。啊，我有俾煩惱嘅，我要守戒嘅。咁其實佢哋唔理解我哋自己本來生命究竟莊嚴嘅立場。佛教就講俾我哋聽啦，我哋本來就係咁嘅立場，平等嘅，心佛眾生等無差別嘅，本來就係平等。咁所以呢個先係真正佛教提倡。咁呢度菩提為因就大悲行啦，不識自性就咪六道啦，即係嗰啲唔理解嘅時候，其實個心冇改變過，都冇改變。三即一，只不過你唔識嘅時候咧，我就喺個六道裏邊就浮浮沉沉啦。十方法界所以就十方法界轉浮沉啦。你喺人天又浮下，地獄畜生餓鬼又浮下。你係親心嘅時候咧，做下惡業嘅時候，個果報又自然現前啦。咁所以最緊要去理解就唯心唯識現諸境啦。其實冇離開過我哋嘅心識運作嘅，唯心所現，唯識所變。當我哋理解嘅時候咧，眾生心現就法界身啦。所謂嘅眾生心，其實咧，我哋要理解翻眾生心行啦。如果唔係嘅，我哋點可以話有方法去處理咧？所以有無量法門、無邊嘅法門，我哋可以去
去運作，呢個就係叫做智慧。我哋可以十方法界，我哋就可以都冇所謂啦。所以菩薩佢話入地獄度眾生，喺菩薩眼中，其實佢冇所謂嘅地唔地獄嗰個立場，佢就見到眾生好煩惱。其實佢只係見到眾生有啲煩惱，需要幫佢處理下。佢唔係落去去，當然佢係落去嘅時候係俾啲智慧，等佢哋自己上嚟，冇得掹上嚟。落咗去求佛菩薩帶我離開地獄啦！我而家好痛苦啊！咁其實咧，方便法就係會咁講嘅，即係我哋接引下啦，希望佢可以就等於我哋去做一啲臨終關懷啊，去做呢啲嘅時候，希望佢可以聽得到。譬如我哋叫佢念阿彌陀佛啊，嗱，你一心念阿彌陀佛啦，菩薩會接引你去西方極樂世界㗎。菩薩會嚟引導我哋去往生極樂世界㗎。如果嗰位國靈佢係真係聽得懂，真係明白，佢當下已經係一個唔係嗰個身體啦。佢已經離開咗個身體嘅時候，佢聽得懂哦，原來生命係剛性。我哋同佢講生命係冇依個立場喎，生命係唔係咁嘅失肉身喎。原來生命就係真如自性嘅展現喎，如緣而應嘅啫喎。其實當下你只要製咗個因緣，我哋去製造一個因緣，我哋原生一個因緣去接佛境嘅時候咧，咁其實咧遇緣就則應嘅，就會應噶啦。我哋嘅心就會應噶啦。呢個就係我哋嘅生命嘅功德性嘅展現啦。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強勁。呢個我哋唔可以忽略，生命係有呢種咁嘅立場。所以眾生嘅心現就法界身啦。我哋嘅法界身就可以現菩薩身，可以現唔同嘅立場喺個我哋去到展現噶啦。跟住啦，我哋跟住落嚟啦。佢經文跟住話總持有文義，引奏釋持名。呢個係嗰個偈啊，即係佢個偈係後邊完咗呢一個嘅時候咧，前總持分咧佢有個偈語嘅。咁總持就有文義啦，即係有啲經文啦，有啲義理啦，我哋要理解啦。經文要咩係忍啊，咩係空性啊，咩係幻性啊，總持法裏邊講晒，可以有好多嘅。三乘法門、大乘法門、一二乘法門，佢都係文經文嘅義理喺邊有晒噶啦，講晒俾我哋聽嘅，我哋可以知道嘅。引奏釋持名，即係奏音，嗡啦空，嘛斯啲沙嘛呀空，係包含晒所有一切嘅立場喺裏邊。所以奏咧係叫總持嘅立場，佢唔係一個解釋，係包含晒所有嘅立場喺裏邊嘅。因為後邊佢會講一個嗡字啊、字啊，即係話係咒嘅立場。佢經文後邊會講少少，咁到時我哋後邊會睇翻佢，即係話係持總持晒所有嘅，即係引奏釋持名咧。聲字與人法，實相具此名啦。即係你話聲字即係聲字啦，即係呢個奏音嘅奏音啦，同埋呢個法門啦、文義嘅法門啦，同埋點樣去分我哋去修行嗰啲法咧？實相具此名，都係具備咗喺裏邊。呢個名咧就係個就即係開始嘅時候，格啲格啲巴拉層格啲菩提所克都係具備晒喺裏邊嘅。總持晒你嘅奏音又好，文義又好，咩法門都好，實相就係具備晒喺裏邊。我哋全部都係喺個咒心經嘅咒就具備晒噶啦。咁佢因為後邊佢亦都講咗啦，法義字句現總持，呢個我寫嘅吓，呢個我寫嘅。密咒一音就大日現，法語經文啦，咒音其實都係指實相。般若字字就大總持，都係講緊般若字，都係講緊我哋心法，只不過唔需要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理解。我哋講一乘法俾佢聽，二乘法俾佢聽，或者大乘法俾佢聽，其實都講緊個生命嘅實相，都係大總持嘅立場，冇離開過嘅，都具此名。即係
弘法大師其實就咁提醒我哋啦，其實心經就係咁嘅立場，唔好睇小，唔係一個初入門、初機或者係好簡單咁介紹俾我哋，係一個大總持嘅法門。理解咗其實都 OK 噶啦，即係一開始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理解嘅其實佢就講一佛成啦。唔理解嘅，佢讚歎緊觀世音菩薩啊，觀世音菩薩好犀利啊！觀世音菩薩已經睇見冇五蘊噶啦，佢已經度晒一切苦厄啦。即係佢用一啲二乘眼光去觀察觀世音菩薩，其實就因為咁樣，所以佢冇痛苦。原來佢唔係漏咗，原來開始觀自在，我哋本來自在，觀察到生命本具佛性嘅立場嘅生命，我哋都係。我哋具備嘅，但係你觀察唔到，唔理解，咁所以五蘊唔空，五蘊有煩惱，我哋先唔空嘅啫。理解咧就唔會有呢啲咁嘅問題，就唔會有啲咁嘅煩惱去令到我哋產生一啲唔開心啊，或者一啲痛苦啊，就會完全解脫啦。有冇大致上有冇 OK 啊？係。哦，上落我淨啊，好好好，一陣間而家如果有時間，我哋可以繼續分享，即係第四啦，第五秘密真言分啦，就去到解釋呢個受嗰個立場啦。秘密真言分又分咗五份喎。初咧呢度就開始可以講翻，又再翻轉頭去講啦。正話佢大致咁分析咗有咁嘅立場就嘅，因為聲聞緣覺啊，或者菩薩啊，同埋佢真言分啊，咁樣去分啦。咁第五咧就秘密真言就直接去講初，所以就話初卡爹咧就顯聲聞行果。經文嘅解釋開始去解釋啦，只不過就快少少講咗。第一個卡爹就係聲聞嘅嗰個行果啦。二卡爹即係呢兩個初二啊，都係呢個就係緣覺。卡爹帕拉卡爹呢度係卡爹呢兩個咧就係聲聞同緣覺。卡爹顯聲聞，卡爹顯緣覺。第三咧巴拉僧卡爹啦，就指諸大乘最勝行果四十波羅帕拉僧卡爹啦，諦明真言啦，曼陀羅具足啦，圓輪具足，輪圓具足行果啦。第五咧，菩提薩剋說上諸乘究竟菩提，正入二句，意如是。若是上義等識之有無量人法等義，歷劫難盡。若要聞者，依法更聞。咁其實係即係佢呢度話俾我哋聽啦。弘法大師咧講俾我哋聽啦，即係佢分析俾我哋聽啦。假的假的就係聲聞緣覺嘅行果。當我哋去理解回歸啊，我哋要回歸啊，我哋要回歸淨土啊，我哋要一開始有好多解釋嘅，即係我哋可以喺網上邊度睇一睇，即係呢個就其實好多解釋嘅，或者我哋會回歸，我哋要回歸，我哋要放下，即係好多都係講緊呢個咁嘅解釋。咁其實呢個都係有，佢哋係有咁嘅立場，佢有咁嘅果報嘅。最勝行果大乘嘅最勝行果啊，帕拉僧伽爹啊，我哋最好嘅一個嘅淨土，我哋去建立淨土啊，我哋去幫人去離苦得樂啊，好過自己離苦得樂啦。呢個應該最勝嘅行果啦。帕拉僧伽爹就係個曼陀羅具足啦。哎呀，我哋原來本自具足啊，本自圓滿啊，我哋本自具備佛性啦，我哋已經理解咗啦，已經唔係再去見到佢有痛苦啊，我需要度眾生。所以個咒音咧，其實好多。嗱，呢個只不過係我去簡略咁樣去將弘法大師嘅一啲文字啦，用我嘅理解去解啦。咁所以佢呢度我哋輪圓具足嘅。原來我哋生命本來今晚就係講緊呢樣嘢啦。帕拉僧伽爹其實就係
講緊生命本自輪圓具足，生命本自具備佛性，生命本自係清淨，具備晒所有呢咁立場嘅。所以見到拍得陣間睇，唉，原來我係咁嘅。原來我哋要持呢個咒嘅時候咧，我哋要思維我聽咗啦，原來我生命本具啊，輪圓具足啊，我係有呢啲咁嘅功德性嘅時候咧，我哋相信咗佢嗱。譬如舉例，我哋話呢個方向嚟嘅，所有嘅都係指月指啊。呢個方向我相信啦。原來我輪圓具足喎，原來我具備佛性喎，原來我本來冇問題喎。好啦，咁到我面對因緣嘅時候，點解仲有一啲咁嘅其他嘅諗法嘅？點解會有呢？就去思維下點解啦。我住喺邊度？我起咗咩心？我用咗咩去理解或者去分析呢一個因緣？我用咗啲咩嘅態度去理解、表達、去分析我哋自己嘅心識活動嘅時候，就會發現原來都係我心識活動。原來我煩惱、痛苦、快樂都係我自己喺度自己自作自受嘅。所有嘢其實都係自作自受，一切法都係自作自受，唯心所現。咁所以去到最後，我哋理解，唉，放下自在啦，即係要講放下自在。原來我哋唔識得放下心中嗰嚿嘢，但去到最後唔係講放下自在，係講輪圓具足。放下自在都仲可能講緊二乘或者大乘一啲嘅某部分。講到輪圓具足嘅時候呢，就已經係完全冇嗰個問題啦。佢本來冇問題，咁所以第五個呢，菩提薩剋就本來我哋都究竟菩提嘅，以上諸乘究竟菩提，以上嘅諸乘，就算你講聲聞緣覺圓唔圓滿啊，究竟圓滿菩提。菩提薩剋就講緊，其實本來就圓滿菩提。佢以上諸乘。以上所講嘅咩二乘啊、咩大乘啊、咩一佛乘咧，都係究竟菩提。當你正入到呢個字句嘅時候咧，正入咗呢個理解嘅、明白咗嘅時候咧，就可以多用嗰個字相，即係話譬如話阿字又好，或者呢個菩提薩剋好，咩所有一切法咧都有無量人法等義啦。包含喺裏邊嘅，我哋去慢慢去理解。所以有咩叫無量義啊？我哋要理解法係無量啊，智慧係無量啊。咁就係喺呢度，我哋可以發揮啦。我哋唔理解，我哋係圓滿圓輪具足、輪圓具足嘅話咧，我哋發揮唔到。我哋就揸住呢個藥啱你食，呢個藥係最好個藥。冇嘢比呢樣嘢最好嘅，你嚼啦，你用呢樣嘢一定得救，你相信就得救，佢冇其他嘢噶啦。但係其實咧唔係咁樣，我哋理解咗我哋輪圓具足嘅特性嘅時候咧，就可以理解啦。咁所以咧要依法更問啊。如果你有唔理解嘅時候咧，若要聞者咧依法更問啊，即係你唔係太理解嘅時候，可以繼續去。再攆下，再去理解下，再去深入去理解下。心經其實呢個咒咧就好難，其實咒好難解嘅。一個總持法咧，圓輪具足喎，本句喎。咁其實講完呢兩句說話，就我哋生命嗰個，譬如我哋咧好中意用曼陀羅啦，我哋好中意用曼陀羅嚟表達嘅。我哋係圓滿嘅，圓滿係個碌咁樣啊嘛。其實咧，生命嗰個功德或者我哋生命嗰個自性咧，佢係圓滿無憾嘅。我哋好中意用珠啊，亦都可以用珠寶珠，即係佢係冇個圓滿角度嘅，圓滿嘅，即係佢中意用呢個圓嚟表達我哋生命嘅圓滿。所以佢呢個係咁嘅立場，而係具足我哋自己本來圓滿無漏嘅特性。咁當然啦，字名相咧，只係我而家解釋咗一部分啦。咁佢喺其實有好多都係我哋依住呢個方向去睇，佢係講緊圓滿具足嘅立場。
我哋係咁嘅立場，生命係咁嘅立場。啊，有冇寫嘢先？啊，論語係啊，呢啲字即係，所以有時我哋要睇多幾次咯。我哋要睇多幾次，睇多幾次，再睇多幾次咯。咁所以呢度咧，初揭諦顯聲聞行果啦。咁揭諦就去煩惱啦。哎呀，放低啦，唔好我哋要回歸淨土啦。咁所以揭諦就歸淨土啦。即係提醒我哋啊，揭格爹格爹，即係要去除一切煩惱而回歸淨土。咁二乘歸元路就我正入聖途啦，即係呢個所謂嘅二乘法，其實咧有我嘅立場咧去呢個煩惱，有我呢個立場咧去呢個淨土，咁咧我就可以由凡轉聖咁正入去嘅，叫二乘法啦。咁但係我哋只係提一提，大家去理解。有時我哋會個方向會咁睇。好啦，揭諦就大悲菩提道，即係提醒我哋咧去學第三個咧大乘法門嘅時候咧，就要起菩薩大悲行啦，就大乘最勝行啦。即係佢提呢個咒音，就要我哋去做呢一樣嘢。咁其實好多我根據住個經文去演繹啦。咁其實喺個咒裏邊咧，冇一個解釋係就係嗰個咒嘅解釋嘅，其實冇。你話解釋個阿字，咁阿字係咩啊？哦，我知加字啦，阿字係六大和合上而家啊嘛，咪阿字咯，阿字六唔係喎，唔止喎，原來阿字係包含一切喎，原來佢係總持喎，佢係生命嘅圓滿喎，佢係輪圓具足喎，亦都係我哋生命嘅當下嘅功德性喎，有咁多嘅解釋，所以種子字或者呢個咒音咧，其實嗰個係一個總持法。所以我哋有個方向去理解啦。帕拉僧格爹啦，就輪緣自具足，就提醒我哋啦。呢個發大乘去行菩提道，去度一切眾生啦。呢個成咗哦，原來我哋具備一切功德性，我哋係平等圓滿，我哋係有具備佛性嘅眾生。咁呢個咧就提醒我哋帕拉僧格爹咧，配梭哈就真言說本句啦。最後就我哋本句生命法界功。菩提薩婆訶知成皆圓滿，本無聖凡分，生命本具足啦。信唔信得嚟？其實經文俾我哋睇咗之後咧，即係我哋呢個唔使答，即係自己喺自己嗰個自己同自己講得噶啦。我信唔信咧？經典講俾我聽嗰啲嘢，生命係有佛性喎，生命係清淨喎，我哋輪圓具足喎，因為生命本具喎。只係我哋而家唔明啫喎。我哋有無明，所以我哋唔明白啫喎。一去到了解咗無明之後咧，就一切自然現前喎。佛陀都講咗我聽過，原來眾生都平等具備個如來智慧德相喎。信得嚟嘅，佢就會開始去修行啦。所謂嘅修行，就調整我哋自己嘅諗法啦，我哋自己嘅處事態度啊。因為我覺得扭轉嘅時候咧，其實好明顯嘅，大家自己個心會感受到嘅。平時你唔睬嗰個人，平時你又覺得佢唔係幾順眼嘅人，未去到惡言相向先啦，即係簡單啲啦，即係嗰啲人嘅態度我都唔係幾中意。唉，成日都好似好認叻嘅，呢個咧就成日都咩嘅，即係我哋喺世見到好多人呢啲咁嘅情況。但係咧，你藐藐嘴，你自己啲面目咧，我哋嘅面目咧，其實人哋見到。咁你點嘅結善緣咧？即係我哋都係一條，我哋都分，我哋其實已經分咗。但係原來佢本具佢具備，原來佢具備佛性嘅喎。佢發覺下佢點樣具備佛性先。我哋唔係話喺個行為上邊唔好，因為有啲拗頸人咧，專係話嗰個殺人放火嘅，你點樣讚歎我聽？你讚俾我聽，佢點具備佛性啊？你講啊，即係佢啄住。你既然咁講啦，咁你讚歎下佢呢個搶嘢嗰個殺人放火嘅點樣具備啊？即係啲人係用個相個行為個表達去話生命嘅圓滿係唔肯定講唔通。其實咧，咁我哋就要用法性嘅角度入手啦。即係我嘗試下吓。哦，因為佢而家運作緊咧，其實都係生命嘅法義身上，佢有無明啊嘛。
佢唔理解啊嘛。咁有冇果報啊？俾人捉噶嘛？平唔平等啊？平等。佢俾人捉嘅時候，佢會受到嗰個賠，佢會因為佢做嘅嘢而受業噶嘛？我哋講翻啲佢可以接受嘅業報。果報現前係咪法則啊？法爾法則啊？佢係咪展現咗出嚟啊？展現咗啦。提醒你啊，你唔好犯錯啊，都係菩薩嚟噶。即係我哋用第六度啦，提醒佢，其實佢示現緊俾你聽，唔好咁做啊。佢做咗俾你睇，你咁做咧，你有果報嘅。其實咧，你一見到其實佢示現俾你聽咧，你好停手啦，你唔好好似佢咁啊。佢嘅身份係咪即刻做一個教師嘅身份啊？變咗，即係講嘅喎，我講嘅喎，其實唔係真係嘅喎，因為一切都係幻化，唔係咁樣就係。而我哋喺個現象上面理解法則，喺個法則上面調整我哋嘅心態嘅認知，去講一個我哋想表達嘅真相、法義嘅真相、因緣果報嘅真相，係唔會有錯漏，唔會有錯漏。咁佢咧只不過示現俾我哋睇，提醒我哋啫。所以菩薩都會入去三惡道噶。佢入去三惡道唔係受苦啊，佢示現俾你睇，你唔好咁啊，會入三惡道。佢入完之後，佢都走咗啦，嘟一聲，佢已經離開咗啦。示現俾你睇，只咋令我哋停止，唔好再咁作惡。其實有可能係咁喎，只不過呢個當然啦，只係我講啦，我哋去理解啊。咁接唔接受，每個人都唔一樣，大家有大家自己嘅立場。咁所以當我哋可以理解無性凡分生命就我哋本自具足呢個咁嘅立場嘅時候咧，《心經》講俾我哋聽呢個總持法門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等於去到最開經嘅時候啦。觀自在菩薩，我哋本來具備嘅，我哋觀察到我哋生命本來具備咁嘅立場嘅時候，其實就係 OK 啦，乜嘢都冇問題，當下冇事開查去，就係咁嘅立場。大致上啦，大致上呢個經文嘅解釋。哎呀，嗰就都好個咒好重要噶，個咒，但係我哋要理解方向咯，即係唔係話我個咒係點樣嘅，真係一個固定嘅解釋。係啊，佢係講俾我哋聽，聲聞緣覺嘅行果啊，我哋可以可以為去淨土啊，我哋可以誒用個方向去理解翻咯。咁呢個就重啦，重真言不思議啦，觀眾就無明除啦，一字含千里，即身正法如，行行至圓寂，即係行行即個咒都係圓滿嘅。去入圓初，你有咩啊？你修行我要去啲咩嘅理解？其實佢都不失不離，都係一個我哋本來嘅嗰個生命嘅立場，真相真如嘅立場。三界如客舍，一心是本宮。呢個係嗰個頌啦，即係嗰個呢一段呢個真言頌嘅呢一段裏邊啦，個頌要我哋理解啦。個咒係不可思議嘅。真言嘅咒咧，係唔係我哋測度，我哋嘗試解釋完之後就係一個解釋嘅啫。我哋觀察呢個咒嘅時候咧，觀察生命本，我哋話叫做觀眾啫。觀眾有個無明要除嘅時候，係喺我哋心裏邊。我哋去理解經文，即係所以個法義字句啦，所以文義啦，或者咒音啦。咁我哋去觀察嘅時候咧，去理解嘅時候，去相信嘅時候咧，無明就除啦，就冇啦。我哋去理解、去持誦，我哋去明白咗嘅時候咧，一字含千里啦。哦，都係一個阿字，阿字包含一切法總持，一個咒音，一個總持，即身就可以正法如啦。我哋都要正法如啦，即身，所有人都係，所有大家，所有生命，佢都可以正入去呢個立場。即係又解釋咗啦，經文嘅行行啊，行行至圓寂啊，去入圓初啊，三界如客舍，一心持本宮，去到最後都係一心，唔係三界，係一心。
本居，我哋自己喺自己嗰個真如自性展現出嚟嘅，我哋自己去發揮我哋生命嘅功德性。佛教所以點係淨係講心咧，其他唔講，最重要係我哋理解翻我哋嘅心性啊、心性相用啊，我哋自己嘅立場。所以好多唔同嘅經文或者經典都係講我哋嘅心。因為呢個唔係呢個下邊啦，你好似冇乜咁嘅。啊，佢開始咧自問自答啦，開始係自問自答啦。基本上開始講完咧之後咧，就會提出問題啦。陀羅尼是如來密秘密，即係呢個陀羅尼咒啦，咒係如來密咒喎，密咒語喎。咁所以咧，古三藏諸疏迦咧，皆閉口絕筆喎，即係唔講喎。通常啲咒唔解嘅喎。我都聽過，我喺學佛嘅時候聽過係咒唔解嘅。你背啊，你念得噶啦，你唔需要解釋嘅。你念得噶啦，即係好多都咁講噶喎。佢而家問緊呢個問題，好多人都話喎，陀羅尼咒咧秘密語嚟噶喎，所以好多都唔講，唔閉口絕筆噶喎。而家你咧就係覺啦，今作此譯咧，心背聖旨，你違背咗咪就唔應該講嘅，即係有啲人會提出，會咁問啦，佢咁問啦，一答其實呢個開始答啦。如來說法有兩種，有二種，一顯二密。一個就係顯講俾你聽嘅，一個就閉目冇得講嘅。我個念頭空，你個空，你個念靜，你講冇得講嘅。呢個係密，一顯二密，二秘啦吓，二秘為顯機說多言句，即係咧你係顯教根基嘅。二成根基嘅，就同佢講多啲經文啊，講多啲要止啊，要靜啊，要持咒啊，你要做啲咩儀軌啊，你要做啲咩去嘅修法行為啊吓，即係你要靜坐啊，咁講好多呢啲俾佢聽嘅。為秘根咧說總持字啦，你噶即係佢仲有一個音，一個總持法。當然你淨係個啱字，佢可能唔知，所以師公先有啱字義啊，即係有呢啲咁嘅解釋俾我哋聽。因為我根基唔係淨係講啱字，一上台大家明啦嘛，咁啊落咗台咧，咁其實好多人拗咗個頭。我見到有好多人拗住個頭咯，咁可能拗住咩咧？開始去解釋啊，生命嘅功德啊，生命嘅本源啊，生命嘅開始啊，一出現即圓滿啊，即係講好多，原來都係講緊我哋介紹緊我哋生命嘅一啲功德性啊。咁所以佢呢個咧就係先正叫總持字啦。是故如來自說字空字，佢講字同翁字啦，等種種義，是則為秘機所作此說。龍猛無畏講字等，亦說其義，即係我哋嘅祖師啦，龍猛菩薩啦，無畏講金剛智啊，呢啲都係講緊我哋嘅八大祖師啦，都係會咁講我哋嘅呢啲咁嘅秘密真言嘅密教，即係密教傳承會講嘅。能知其義啦，能不即係能不可以同唔可以，能不即係可以講同唔可以講。之問在教基耳，都係在你個人嘅根基可以說同唔可以說，唔係唔應該講，冇得唔應該講。個根基可以咁嘅就可以講，唔可以講嘅就唔可以講。呢個人嘅根基嘅啫，對機先至講話有得講同冇得講，唔係呢個真言唔可以講，係對機。說之默之，你講啊或者唔講，又係再講啊，能同不咧，個說同默啊，我講同唔講，並契佛意，都係合乎
佛陀嘅真義嘅生命嘅真義。嗱，呢啲文字我嘅解釋啦，對於個經文嘅一啲我嘅理解啦。咁而家大家可以睇下，其實真係嘅。咩係顯？唔係，呢個係經文嚟嘅，呢個文係經文嚟嘅，經文嚟嘅。係啊，我啲文革，我啲文法未有，我啲文法仲未有咁係啊，要學習，即係學習啲大德啊，學習佢哋咧可以咁圓滿去表達到一個講法啦，顯密，又或者點樣可以講對機啊呢啲啦，即係我哋要去理解翻咯，即係唔係話講啊唔講得，即係好多話密法密教咧唔應該講，你唔應該講嘅，你講就一講就錯。咁其實講呢句說話嘅人，佢已經有個眼光就係密就唔講得嘅。咁其實咧唔講得意思係咩咧？因為佢包含係總詞。嗰個根基嘅人，如果講咗佢聽，呢個就生命圓滿具足，你具備佛性。舉例一下，佛成咧就係一切生命都具備生命，都係如來智慧德相噶。你有佛性噶，等於我哋師公去問我哋，你有冇佛性啊？有，我有佛性，即係好，師公讚歎係非常好，好開心。咁我哋講完呢句說話之後，我哋係咪表達都係具備佛性嗰個立場？就我哋我哋自己做啦。好，你認得啦。阿師公可以去到呢度，你哋承認你有佛性嘅，OK，冇問題。但係你記住你自己講過，我哋係具備佛性。點樣表達啊？哎呀，呢個口業又做，心業又做，行為又做，貪嗔痴又做，唉，即係只係冇得講，但係唔會話人哋去批評嘅，我哋自己去認知嘅，別人唔可以都唔會批評你。因為你嘅因果啊嘛，等於我正話你嘅因果關係，我哋好理解，亦都尊重你嘅表達，因為你講嚟聽佢唔接受嘅，我明明係啱嘅，明明我咁做係啱嘅，你咁樣就係唔啱嘅，佢會講咁嘅立場，即係我越講就會越做對爭，所以我就沉默啦，沉默是金啦。咁樣個即係個關係，佢就會自己會承受翻佢自己個法義法則嘅。咁所以有時對機嘅咪講咯，唔對機嘅就要收口。如果唔係，我哋會做當下就會產生紛爭添。呢度好似我寫少少啊字啊嘛，佢有啊字，講呢個啊字同翁字，啊字翁字，咁我又寫少少啫。哦，我好似就寫到呢度添嘅，我準備到呢度，幾點用？係啊，剩翻一張嘅，係啊。誒，呢個係之前嘅，呢個係上次嘅，我冇講嘅，不過已經過咗啦，算啦，唔即係翻見到呢張夾咗後邊，咁啊 R 字啦，我哋去理解少少先啦。個 R 咩係 R 字咧？呢個 R 字同翁字咧，咁我好似未寫過翁字添。咁咧提示 R 字咧，就係我生命嘅總詞啦，六大和合啦，常如其言啦。本具不失就無言說啦，阿字不可說啦，不可得啦。法界處處就道場現啦。咩係離開冇阿字嘅？法界就阿字嘅衍生，所有法界所有嘅現象，所有都係阿字，不離阿字。我嘅生命不離阿字，環境不離阿字，六大和合。咁所以佢叫大總詞。喺個總詞法裏邊，我哋先正知道呢個咪密教所講咯，先正講呢啲說話咯。你唔對機嘅，你講佢聽，佢都唔理你，唔理解我哋講緊乜。咁法界處處都係道場所展現嘅。本具法身佛種子，當下現前佛已現，真嘅。我哋聽過，我哋係佛，我哋嘅都係佛種，我哋具備佛性，我哋本具呢個法身，本具佛性。一展現冇離開過法身啦，邊有邊個係冇法身嘅？法身佛唔係我，法身佛係大如來，大日如來先係法身佛。我唔係法身，我唔係大如來。
即係我普遍啦，普遍人都會咁樣睇去理解。咁我哋係咪生命？即係大日如來講緊一個生命嘅特性啫嘛，唔係一位人物啊。其實咧，佢係講緊一個法性嘅真相。我哋都係具備呢個法身嘅真相，所以我哋居中嘅大日如來咧，可以展現啊八大菩薩，可以展現外金剛部、內金剛部，咩院十多院又好，觀音院啊，即係好多嘅角色，我哋都可以去展現。呢個道場就我哋展現出嚟嘅，我哋嘅心態去展現我哋嘅道場。咁當下現前，我哋當下嘅現前呢，就係法意所展現，係圓滿噶啦。咁所以呢，我哋知道咁嘅時候，我哋可以知道自己應該要點樣表達自己去享用我哋嘅淨土，或者建立我哋嘅淨土咯。咁又再問啦，佢又再問第二個啦。咁問啦，顯密意教其子天元係哇差天共地啊！其子個宗旨咧係唔同嘅。今此經中說秘義不可，唔可以噶，唔得嘅。你話個心經有講嘅密教呢個秘義咧係唔得嘅，不可即係話提出呢個人咧，即係我話佢唔可以咁講嘅，而家都係話唔可以咁講嘅，唔應該嘅。顯教唔應該講密教嘅嘅經義喺裏邊嘅，唔可以嘅。咁呢度就答啦，其實呢度醫王呢度開始答，醫王之目，竺荼皆若。當一個有智慧嘅醫生啊，或者嗰個大醫王啦，我哋叫大醫王啦，如來啊，釋迦牟尼佛就叫醫王啊。釋迦牟尼佛嘅眼光之中咧，所見嘅任何嘢都可以係藥，一切法皆是佛法，一切法皆圓滿嘅，係咪？所以佢呢度就係話醫王之目，悉途皆藥啦，竺途皆藥，望到嗰度藥，解寶之人，抗見寶，即係咧有啲誒珠寶商啊，買玉嗰啲啊，鑽石礦啊，紅寶石礦啊，好多礦石咧，佢望到咧，你已經知道裏邊有冇寶噶啦。一望到外邊咧，佢已經知道裏邊噶啦，佢啲特性啊、特質啊，即係佢已經個智慧已經觀察到你嘅行為，我知道你裏邊係嘅內心係乜嘢啦。你講嘅一句說話，我都知你後邊嘅深度喺邊度啊？你將會展現嘅嗰步係乜嘢？所以有智慧嘅人，佢又會有咁嘅特性，有個智慧嚟。其實呢個智慧，觸目皆若或者係看見寶咧，見到看都知係寶，其實佢因為佢嘅智慧圓滿。知與不知，何誰罪過啊？邊個有罪啊？邊個有錯啊？點解我唔可以講？點解不可啊？你唔知啫喎，你唔知道啫喎。唔知道，所以你話唔可以，你唔係話，當我哋唔理解嘅時候咧，我哋係批評嘅時候咧，只不過我哋唔知嘅真相，係係唔理解嘅啫。此尊真言儀軌觀法，佛金剛頂中說此秘中秘，即係咧，你話顯教冇密教嘅咧，其實佢就講解釋啦。真言嘅儀軌咧，觀法咧喺佛金剛頂經裏邊講過，其實提出咗噶啦，已經呢個秘密呢個密教或者個儀軌或者走音係講過嘅。應化釋迦牟尼喺孤獨園為菩薩天人說，已經講咗噶啦。喺釋迦牟尼佛都已經喺給孤獨園嗰度為呢啲菩薩天人講過嘅。講過呢啲內容嘅畫像啊、壇法啊、真言啊、手印等啊，即係釋迦牟尼佛有講嘅。你去唔知人唔應該講啊，即係偏見唔應該講啊。你睇下經典啦，即係叫做你去睇下經典有講噶。佛金剛頂中已經講咗噶啦，佢已經講咗啲壇呢啲畫像應該點樣修啊，壇法又點樣修法啊，真言點樣啊，手印啊點樣做啊，有解釋過噶。釋迦牟尼佛講過噶。亦是密教啊，亦是秘密啊。陀羅尼集經等第三集卷時就係睇過啦。陀羅尼集經唔信嘅，你去抄下陀羅尼集經裏邊有講嘅，即係有講手印啊，有講咒音啊，有講圖騰啊、咒啊都有。所以顯教唔係冇噶，
顯密係其實冇分別嘅，只不過對應唔同嘅時機啊、人啊講嘅會有唔一樣咯。咁所以佢問嘅時候亦都係提出啦。其實釋迦牟尼佛有講過嘅，喺《陀羅尼集經》裏邊有提過嘅，有密教嘅講法喺裏邊嘅。即係有啲人質疑嘅時候咧，就你翻查下佛釋迦牟尼佛都有講嘅。啊，呢個嗡字我有寫，即係阿字嗡字，嗡我就寫嗡字生命嘅本源義，根本永恆不生滅，生命本源吉祥性，一音一咒無量義，發出出現即圓滿。嗡字咧，嗡阿布嘅如梭那媽婆達那媽啲欠都話，嗡字好多個咒音嘅第一個，一出現嘅時候咧即完成，一出現就即圓滿。嗡有呢個咁嘅立場裏邊，所以發生出現即圓滿。密咒一音就大總詞，即係一個嗡字一個啊字，其實都係個大總詞嘅種子詞。即係呢個只係一個好片面啦。咁一個啊字或一個嗡字咧，其實都係一本書嘅，可以啊，可以睇翻阿師公或者好多大德佢哋有解啊字義啊、嗡字義啊。咁喺裏邊我哋可以發現啦，佢總持住好多嘅智慧喺裏邊，我哋去理解，我哋知噶啦。咁啊，呢度係就話個啊字同嗡字去講，跟住有解釋啦，又跟住經文落去啦。顯密在人，聲字即非，即係顯同密唔係經典有問題，睇個人。你應該用密教嘅傳承，定係顯教嘅傳承？係根據住個人，唔係佢有分別，係人嘅智慧、人嘅心性嘅分別嘅啫。聲字，聲就咒啦，字就係義啦，即係我哋嘅義力經啦。即非你要執住呢一個咧，都錯啦。你唔好諗住呢個啱，嗰個唔啱，或者呢個係大啲，嗰個叻啲。當我哋知道咧，其實所謂嘅聲同字都係一個手指。你一注入去有顯嘅，係一定係密嘅，咁其實都係錯嘅，唔係咁樣。然由顯中之秘，秘中有秘，淺深重重義。即係咧，顯教裏邊有密，密宗裏邊亦都有更加嘅秘密，淺深重重，唔唔同嘅分別，唔同嘅理解啦嚇。顯密都係只不過係唔同嘅深入嘅理解嘅，對於真相，對於生命嘅真相去解釋，我哋嘅心就用顯去解釋，定用密去解釋，係深淺唔同嘅層次去咁意義嘅啫。跟住咧，我依秘密真言義，嗱，呢個文化大師啦，我咧就根據住啲秘密真言嘅真相嘅立場啦，略讚心經，簡略咁樣去讚讀下，解釋下呢個心經。五分，即係佢之前分咗五分啊嘛，一字一文，遍法界，即係咧經文裏邊佢點樣分都好啦，你或者用咒啊，或者用義理啊，其實都係講呢個法則係遍我哋生命嘅法界嘅立場，無中無始。我心分，當我哋嘅心，當我哋嘅心去分慧眼嘅時候咧，眾生就盲不見啦。即係當我哋個唔理解，我哋個心起慧眼去見嘅時候咧，就會唔見唔到個真相。你講你聽，照見五蘊皆空。哦，我知啦，我一定要咧離開我心中嘅五蘊啊！我啲離開色受想行識啊，我去揾我自己喺邊度產生呢個煩惱啊！我個識我一定要斷佢啊！我對外境一定要唔好分別啊！即係佢一定有啲咁嘅解釋嘅時候，佢就唔理解，即係我心生慧眼，所以佢見唔到。唔見到鰻魚啦，見唔到呢個真相啊！曼陀羅啊，或者嗰個大德啊、諸尊啊嘅立場啦，般若能解分，灑施甘露之迷，即係灑施甘露啦，即係嗰啲當我哋可以有般若智慧去解釋嘅時候咧，嗰啲
嗰啲紛爭自然就會解決啦。灑師個甘露啦，呢啲法語啦，咁迷者同斷啦，無明破魔軍啊，即係當我哋可以用顯又好，密又好，去灑師打淨，即係我哋去遍灑我哋嘅身口意，其實咧就係我哋身口意去出現喺個因緣嘅時候咧，咁咧同斷破魔軍咯，即係佢可以令到大家可以唔會再俾個心魔所纏困擾啊！即係我哋可以令到一啲唔理解嘅人，或者嗰啲仲唔係太深入理解嘅咧，就可以斷佢個無明破壞魔軍。所以啊，文化大師話：我點解要講啫？因為我就係因為希望可以大家可以理解呢個真相嘅啫。啲文字就比較我略略咁樣去解釋啦，有冇？咁非常之好咧！原來我今日已經係可以圓滿啦。呢已經係最後嘅講完啦，啱啱好開始講啦。般若心經秘見，於時弘仁9年春天，個時因緣咧就係喺弘仁一日皇啦嚇，個弘仁9年嘅時候春天，春啊，天下大疫，即係有病瘟疫啊。咁呢個皇帝咧，受個皇帝咧就叫佢自染黃賓急，即係俾佢手諭你啊。個皇帝俾個手諭佢啊，叫佢喂，幫我祈下福啦，幫我做我法啦，即係好多呢啲噶嘛。嗰時候啲皇帝見到個大德，喂，幫我祈下做一法事，希望可以解決下天下嘅瘟疫啦。咁佢就見到皇帝有啲咁嘅要求，所以佢先正講呢個因緣啦，先正所講呢個般若心經一卷啦，先正去寫呢個般若心經，呢個因緣講翻我哋聽啦。凡講之獨選啦，撮經旨之宗啦，即係去解釋呢個心經嘅宗旨喺邊度啦。未吐結緣詞，蘇生續於途夜變而日光，即係咧可以希望嗰啲眾生啦、蘇生啦，即係喺嗰個盲夜晚迷惘嘅時候咧，可以好似如日光咁破無明，可以見到，即係類似希望我哋希望令到嗰啲痛苦可以解脫啊，可以理解啊，所以先至做啦。黑黑是非如身戒得，即係我好小心，好小心，即係佢而家即係好小心翼翼咁去做啦。嗯。非餘身戒得，今輪如順力所為也，即係盡力去表達咗，去講，去解釋呢個經文心經秘見啦。但諸佛舍備，逢續此秘見，悉與培奏風，即係咧希望佢哋可以咧好似靈鷲説法啊，靈鷲風説法，佛仍然係講緊嘅，你哋可以去一樣而佛。而家喺靈鷲風聽聞說佛說法一樣，靈鷲風說法一樣，自然即係你而家就可以希望你根據住呢個讀呢部解或者誦呢個秘見嘅，咁咧就可以如同喺靈鷲風親聞佛法個現籍之裏邊啦，親聞啦，是心意豈不達其意而已？即係你咪可以達到咯。即係呢個因緣就係咁樣啦。希望咧你可以深入呢個經藏咧，咁就可以達到理解心經嘅真相，並我哋心經真相。所以後邊就係入堂三門空海上表，上俾皇帝呢個般若心經秘見成卷，咁就完啦。所以好高興啊！我哋今日圓滿咗呢個般若心經秘見。當然我係盡我能力去講啦，即係我可能嘅解釋都係某一個角度唔係最全面，但係我希望大家都可以理解心經其實係一個好好圓滿嘅一佛成嘅法門，唔係初階，佢亦都包含初階，佢包含即係大家要
眾生有煩惱，因為有五蘊。唉，咁我哋知道啦，我哋要離開五蘊啦。當我五蘊可以冇嘅時候咧，就度咗我啲苦厄啦。即係啲人天法門啊，或者二乘法門就會用呢個角度去解。但係當我哋理解原來嗰個原來係誒，當我哋有無明立場嘅時候，先至會有呢個問題。五蘊本空，本來冇嘅。用一個同一個經文，我哋去五蘊本來唔係實際有，唔係實際，係我哋呢個無明妄心所起嘅結論嘅一個妄心所起嘅結論。咁當我哋可以去咁定義嘅時候咧，就會哦，原來唔係真嘅。我唔中意嗰樣嘢唔係真嘅，或者我中意嗰樣嘢其實都唔係真嘅，係我當時當下嘅一個想法啫喎，我當下個諗法啫喎。即係好似我之前我唔知我幾耐之前，我貼咗一啲嘢上去，即係群組，就係一啲人中意抽波波、抽啲領機啊、領蛋啊。領蛋嘅時候咧，就有啲好個公仔好得意嘅，好可愛。我叫佢即係領好中意喎，原來有一套喎，有8隻喎。我希望儲齊8隻喎，好開心啊！係咁領，係咁領，係咁領。小朋友、大朋友都係咁領，好多人都係咁領。佢呢個行為咧，就係我哋追求我個滿足，我中意嗰個心態。佢點解領得咁開心嘅？係咁抌錢，係咁領。佢儲到嗰時候咧，就喺度炫耀啦！我齊咗8隻啦，我隻隻色都齊啦，好開心啊！即係佢可以喺同朋友或者佢嗰啲咩親人表達下佢嗰個好犀利嘅，即係覺得。但係轉個頭佢就抌晒啦。轉個頭嗰啲我叫做小可愛啦，即係我文章上面佢嗰啲得到嗰啲小可愛就放埋一邊，冇件事，甚至抌埋，眼都唔眨抌埋。我即係有時我見到呢啲行為，我都係你起碼都。唉，都不過算啦，呢啲人嘅心態啫，即係我哋理解追求究竟追求啲乜嘢咧？喜歡到咧係喺邊度咧？當我哋向外攀緣嘅時候，去追求幸福或者快樂，其實已經係錯。我一向我覺得咁樣係快樂，咁樣係圓滿，咁樣幸福嘅時候咧，個心經就講，即係個心經其實講俾我聽，我哋已經係攀緣，已經係住咗一個心妄心。幸福本來具足，即係觀自在菩薩。當我哋可以觀察到，我幸福本來就在喺度啦，做咩啊？係外邊俾我嘅咩？唔係外邊俾我噶嘛，我哋自己本具，我哋當下就自在。生命一出現就圓滿，隨住個緣，隨住個因緣去應化啫嘛。咁去我哋每一個每行一步，每一個展現都係淨土，咁就係菩。我哋要學去，希望可以咁表達。咁啊，咁樣即係大致上啦。咁我嘅般若心經秘典咧，就今日去到呢度就叫做圓滿啦。咁係啊，有冇問題啊？師姐你哋上課過程係有咩問題啊？講上，但佢較為正面啲咯。咁啊，呢個咧其實咧上課過程咧，我哋成日聽。OK，我生命係追求快樂、幸福，簡單啲啦，幸福快樂啦，得唔得啊？想啊嘛嚇，大家都想啊嘛。但係有冇諗過，我本來就已經快樂，本來就已經幸福咧？有冇人覺得我本來就好快樂咯，本來就好幸福咯？有冇確認到？問題喺度。我哋去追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我咧就會覺得我冇嘅，或者唔夠嘅、不足嘅，先至去
搶住插投資香嘅啫，希望加啲俾我嘅啫，從來就冇諗過，原來呢個常咧，我呢個我個字姓咧，呢個字姓啦，我呢個字姓咧係永恆存在，係離一切，哇哇寫到先啊，離一切境界，有冇諗過？唔係境界產生一個我快樂，或者一個境界我可以幸福，或者一個境界我係樂，或者我境界係靜咧，去呢邊想，我理解哦，原來我本自具足，你又可以講翻啦，本自具足，呢個就係講緊我呢個本自具足啦。我本來就係樂，我本來就係靜，係本來就係我靜。係啊，你一追求係愛情，其實你已經係唔知道，本來冇問題嘛。我本來冇問題，我企喺度，我有乜問題啫？哎呀，死啦！我退休點算啊？即係都舉例一下，舉例啊！哎呀，慘啦！我個銀行戶口得幾多啊？有幾個零，我仲爭3個零，要多3個零又好啦，或者5個零又好。你本來就冇問題。即係我呢個例子，我成日都講好多次㗎啦。你食飯，你10蚊、20蚊個餐，你都飽啦。你點解一定要我食2000蚊或者1萬蚊嗰啲先叫滿足咧？冇噶嘛，都飽，如實如是嘅啫嘛。所以點解修行人佢哋唔追求物欲咧？因為唔需要，佢喺嗰度，唔係佢唔追求啊，佢根本上冇嗰件事。咁有得食咪食咯。等於佛陀去托缽嘅，即係啲僧團去托缽，托到有咪有食咯，托到冇，今日冇佢落大雨喎，人哋冇開工喎，咁佢咪入定咯。佢唔會話慘啦，個天咁衰，即係佢唔會咁冇嗰啲立場，佢就會自自在在、安安定定。所以常樂我淨咧，其實就係我哋要理解我哋自己生命本具嘅功德。當我哋可以咁去理解嘅時候咧，你不外求嘅，你唔需要求。你唔需要求一個樂噶啦，冇噶啦，唔需要啦。我當下就已經係圓滿啦，唔需要另外產生一個快樂或者一個清淨啦。所以我嘅理解會係咁樣咯。已經加大個對呢個諗法咧，就係知嘅。係啊，你顛倒咗咯，所以咪顛倒咧。本來都清淨啦，你仲要去揾咩咧？你有顛倒，你先至話覺得你自己唔幸福。所以一開始點解你犯拜咯嚇，幸唔幸福啊？當我哋一覺得唔夠嘅時候，你就顛倒啦。你已經顛倒啦，你已經係顛倒咗。我本來就好幸福啦，啊，行得走得，又食得又瞓得。佢發現噶嘛？佢未發現佢出現，原來啊咪得咯，你發現咪得咯，發現就可以享用咯，起用咯，起用，淨起用噶啦，就冇一個達唔達到噶啦，冇來來去去你覺得有一個達到，即係有一個叫未達到啦，係啊，已經係顛倒噶啦，即係你有所求啊，有所證啊，有求有證都係已經係有發現合理嘅，合理嘅，即係我發現冇問題啊，等於我發現冇問題。啊，開頭唔發現啫嘛，咁所以咪無明係空花咯。開頭唔明嗰個無明咪空花咯。我唔理解唔明白嘅時候，我唔理解唔明，我未發現啦，未發現啫嘛。一發現個真相都冇呢樣嘢嘅，冇得破，唔需要破。好，好高興啊！真係啊，圓滿咗呢個咁好嘅經典啦。咁啊，亦都好多謝大家咧嚟護持，即係等我可以圓滿到我呢個呢一課呢一堂。多謝多謝。咁我哋或者我哋先回向。
今日時間關係啦，咁我亦都可以回向先。此福為回師四重恩，無量功德狀，莊嚴法界土，三密身口意，隨喜眾生緣，普願法界眾，同證法界次。多謝今日有啲問題，今日做講。